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啱啱咧，其實咧，我之前咧就見到咧，我上載差唔多超過15分鐘，所以我即刻停咗佢。唯有工作繼續啦。哇！終於逃離黑暗啦！我哋終於去玩第二道門，Room Two。咁其實我哋可以玩呢個，呢個係咩嚟嘅咧？係練習。唔係，即係俾你練習翻。誒，計時㗎，計時去拯救呢個女人啊！哇，變態的吧？冇可能啊！喂，呢個阿嬸，喂縫嘅都唔得嘅喂！啊唔係啊，呢個咪唔係縫噶，我唔記得吸佢出嚟，我自己以為呢個針扣嘅，鼻屎。噴啊！噓，其實 out 得啦。呢個咧，我哋其實咧已經玩完噶啦。但係咧，你睇下我哋有啲成績咧，呢個 A 嘅，呢個 A 嘅 A，我哋有4個 A 嘅，咁我哋遲啲會翻嚟繼續玩噶。都係冇啊！而家我哋挑戰埋啦。你未睇，你未聽過隻聲咧？我真係，我會喺下面嗰度咧，個說明嗰度咧，到算啦。哎，電死佢啦！Oh sorry。算啦，其實咧，我遲啲再玩。咁其實我哋今集係咁多啊。點解得3分鐘？因為呢個係下一道門嘅預告。我哋下一道門，我俾大家睇下做咩。我記得呢個阿嬸，我哋好快會玩到呢個阿嬸嗰度。我又會睇下呢個阿嬸喺度做咩。呢個阿嬸咧，其實會有啲好特別嘅嘢。睇到呢個阿嬸咧，有個手袋就知佢貪靚咯。睇下呢個阿嬸，我哋會做乜嘢？我哋下一集翻嚟再見啦，拜拜。